我哋咧係喺印尼入邊咧，有喺加里曼丹島咧係有自己嘅燕屋啦，亦都喺印尼嘅四水咧有我哋自己嘅燕窩加工廠嘅，可以保證到我哋嘅原料到加工係所有嘅嘢都係冇任何添加同埋純天然嘅。咁我哋而家大家都知啦，雨桂、頭旗、龍牙盞其實係燕窩入邊嘅頂級愛馬仕級別嘅。呢個燕窩咧，其實可以代表咗好有代表性嘅，好似喺大家熟知嘅東方紅啊、樓上入邊嘅話咧，咁樣嘅精品燕窩咧，往往係高達8元以上每克嘅。我想將呢個產品分享俾大家咧嘅原因係，亦都因為我哋有咁好嘅原料、咁好嘅產品，我哋亦都將佢加工成唔同嘅系列嚟分享俾大家。例如有美齡燕窩粥啦，有呢個厚椰乳燕窩粥啦，亦都有我哋呢個阿膠八珍燕窩粥嘅。而我日常咧比較中意嘅咧就係食呢個阿膠八珍。點解咧？因為其實女仔咧都好中意補氣血嘅。咁我哋呢個阿膠八珍入邊咧，可以保證所有嘅配料其實都係純天然嘅，冇任何添加，除咗我哋嘅原材料。另外啱啱我提到嘅嗰個雨桂、頭旗、龍牙盞嚟睇嘅話，我哋呢度係所有嘢都係經過溯源標嘅，保證每一碗都係帶標帶碼嘅，而且入邊每一碗嘅乾燕窩含量係要加夠300毫克嘅。再嚟睇我哋呢個配料表，亦都好乾淨，除咗水、牛奶、紅糖、黑米、紅小豆、燕麥、白糯米、銀耳、阿膠燕窩之外，係冇任何添加劑嘅，可以保證到我哋食物嘅安全，同埋我哋食嘢其實都係為咗健康，係咪？咁呢個嘅話就好啱我哋每日嘅輕滋補。咁而家我哋可以嚟睇下，打開睇下呢盒燕窩入邊，我哋每一碗燕窩咧，其實都係帶有一個小金碗啦，同埋好方便嘅自帶一個小匙羹嘅，咁就可以令到你每一次食嘅時候咧都好方便開蓋即食。無論你係加班捱夜啊，定還是係日常下午茶啊等等嘅，都好方便食嘅。另外咧，點解我哋會女仔咁中意食燕窩咧？其實因為燕窩入邊咧含有咗唾液酸同埋表皮生長因子，而我哋呢個雨桂頭旗燕窩咧，其實唾液酸含量可以高達12%到14%嘅。另外佢表皮生長因子咧，又可以令我哋嘅皮膚 keep 住更加水潤、更加光滑啦。哇！大家睇下，真係滿滿嘅燕絲啊！啱啱同大家介紹咗嗰個我哋嘅雨桂頭旗燕窩，大家睇到呢個真係長長嘅拉絲㗎，大家都見到呢個質感吧，幾 Q 彈。我哋呢個配方入邊嘅燕窩全部用嘅都係長燕絲，而且係雨桂頭旗燕盞。仲有入邊咧，我哋加咗好多嘅穀物，有燕麥啦，有紅糖啦、黑米啦、紅小豆啦、白糯米啦、銀耳同埋我哋好補氣血嘅阿膠。總而言之咧，呢個係令我哋身體完全冇負擔嘅健康滋補食品，隨時隨地都可以享受得到嘅。